好多時咧，佢哋一班嘅病友咧，好似永遠都係一個好緊張嘅情況底下，因為你每日洗腎啦，洗完腎跟住第二日又再等第二日，咁好似生命冇乜希望咁樣。咁但係原來咧，佢哋一班病友互相扶持嘅時候咧，大家都係有同樣經歷咧，其實反而有互相嘅鼓勵。咁我哋因為呢個故仔咧，於是我哋請阿大麗啦，幫我哋設計咗一張壁畫啦，一班人手拖手行住鋼線，但係佢仍然歡樂。咁呢個就係表達咗佢哋嘅心情。咁其實一啲病友就話：我每次翻嚟嗰陣時咧，我發覺我原來得到鼓勵咯。其實咧，我哋藝術仲有醫院咧係一個 NGO 嚟嘅。我哋相信就係藝術有一個治療嘅力量。治療我哋講緊係唔係醫治嘅治，而係自己嘅治。通過藝術嘅參與咧，其實可以俾到一啲正能量，讓唔同需要嘅朋友咧，佢哋都可以得到一啲 support 咯。我哋嘅藝術其實喺醫院入邊發生嘅服務對象，其實講緊一啲身心靈有需要嘅朋友。喺醫療嘅過程中，我覺得我有好多嘅 frustration， 有好多嘅唔開心。咁我有咩方法可以讓自己有一個舒緩嘅一個地方呢？咁我哋嘅相信就係藝術，佢其實係有一個正能量嘅。通過參與，通過去玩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哋發覺將一啲唔開心擺開咗。咁所以咧喺醫院入邊，我哋有嘅服務有咩呢？我哋會有畫壁畫啦，咁係將呢一個醫院入邊嘅環境美化，讓到唔同嘅朋友佢覺得我嚟到醫院嘅時候，唔係只係得一個 negative 嘅一個諗法，而係有一啲正能量，有一鼓勵。跟住另外，我哋有一啲慈善嘅工作坊啦，我哋會入到醫院入邊同病人一齊用藝術嚟去創作，讓佢哋自己用藝術嘅方式去宣泄佢自己嘅唔開心。咁另外仲有就係我哋會同唔同嘅醫院去諗一啲 project 啦，例如我哋會同醫院做一啲藝術嘅一啲嘅展示啦。咁其實我哋想嘅，我哋唔係話淨係揾一啲藝術家去展示一啲最美麗嘅作品，反而有一個我哋成日做嘅就係，當病人佢哋通過創作畫咗一啲畫嘅時候，希望佢哋嘅創作可以成為咗一啲嘅展示，去鼓勵其他嘅人。病人啦，有佢嘅照顧者啦，跟住另外有探病嘅朋友啦，另外醫護人員啦，甚至乎行過一啲嘅陌生人，其實佢哋都係我哋嘅對象。大家都熟悉嘅南丁格爾啊，之前有一本書叫《Notes of Nursing》啊，佢都提過，無論係光線或者顏色，都可以讓到心情改變。咁而呢樣嘢咧，佢都成日應用喺呢一個病人身上嘅。幾多年前嘅啦，咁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去醫院入邊啦，就同一班小朋友做一個展覽，一個主題就係講緊你哋嘅天空。我發覺原來咧，對於病咗好耐嘅小朋友嚟講咧，佢哋嘅天空都幾 sad 㗎。佢哋咧就用一啲即棄嘅相機啦，咁我哋俾佢周圍去即係影相咁樣。好多小朋友影嘅係咩咧？就係病房上面嘅天空，即係話影翻一啲燈啦，甚至乎有一個小朋友咧，佢係影咧佢爬咗去床下底，即係病床嘅下面，咁啊影翻呢個病床嘅底。咁我唔忍唔住，我就同醫院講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帶佢出去周圍行啦。礙於因為佢哋都係病人啦，咁佢哋就喺醫院嘅範圍度周圍行。咁啊，其中一位小朋友喎，咁佢係好開心嘅。咁我哋覺得冇乜嘢啊，大家一班小朋友走出去梗係好開心噶啦。咁點知護士長行過喎，佢好驚訝，咦？點解呢個小朋友會笑嘅咧？咁佢就話：原來咧，其實咧佢入咗醫院好多個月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從來都唔笑嘅，無論係媽咪嚟啊，個個嚟咧都唔笑。估唔到佢攞住個相機喺度影相嘅時候，佢就笑得好開心。咁今次 ASPLET 咧，其實我哋幾位嘅講者咧，都用唔同嘅角度去講緊，其實藝術同社區嘅關係，或者點樣用藝術可以讓到唔同嘅社群得到一啲嘅益處。當大家都成日諗緊藝術係一種純欣賞嘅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反而講緊一個藝術嘅功能性。呢種功能性其實可以讓即係人嘅身心靈係得到一個救贖啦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哋好想做得到，亦都希望喺 ASPLET 入邊咧有更多嘅朋友願意同我哋一齊合作，讓呢個世界令到更加美好咯。